哇！我哋嚟到呢個外交部駐港特派員公署嘅巴士站啊！呢度得一架車就係12A 啦，直情可以喺金鐘站咧搭呢架巴士上嚟麥當勞道㗎。係啦，喺呢個站落咗車，我哋就向前行啦。今日嘅香港道路探索啊，又俾我咧喺港島區咧揾到一條幾得意嘅小路啊！又係山上面一啲斷開嘅車路啊！咁呢度咧就係中半山啦嘅麥當勞道啦，大概係98至120嗰紮號碼啦。咁咧，而家我哋就即將進入呢個私家路啊！上面係咪有一條斷開咗嘅車路係可以上山，上返去寶雲道嘅？哇！私家路一入嚟呢，首先第一個 building 就係高雲大廈，114至120。哇！呢條 S 型嘅私家車路，人行真係身心健康。唉，有車上緊嚟，小心啲哦！哇，環境清幽喎。冇錯啦，哇！係啦，好，呢度呢就係 Y 字形嘅寶華台啊 Birchwood Place， 一座 Y 字形嘅建築物。咁你上 Google search 寶華台呢，後邊係會出現陳百強3隻字嘅，冇錯。原來陳百強呢係曾經住過喺呢個寶華台嘅11樓啊！呢個就唔係咩秘密嚟㗎，就好多陳百強嘅 fans 咧都知㗎啦，就係寶華台陳百強住過喺呢度嘅。但係唔係今日我哋嘅目標，我哋繼續向上行。呢個彎位咧有好幾座建築物嘅。全部都係私樓啦，當然。哇！112同110啊，超大嘅露台，勁啊！好，寶雲大廈，嗱，高雲大廈呢個係好。高雲大廈隔離呢個咧，超大露台呢個咧。係柏寧啊，柏寧大廈。好，跟住數過去呢，我哋繼續由柏寧大廈再向上行呢，係有呢個輝煌大廈啦。好，我嘅目標喺前面。經過咗崇華大廈啦，哇！其實呢個咩 building 啊？呢個露台都算大喎，只不過頭先係曲尺露台，點解？呢個係嘉年大廈啦。好啦，哇！嚟到呢個位啦，咦？車係
車路真係斷開咗喎。嗱，呢度係 Y 型嘅寶華台啊嘛。眼前呢嚿黑色嘅物體呢，就係屬於寶華台嘅網球場啊。係啦，好啦，咁跟住呢，我要揾嗰條小路呢，就係要穿過呢個網球場個底部，犀利咧！係啦，嗱，見唔見到上面其實係有條車路㗎？係啦，我哋而家只得一個方法，就係行呢個樓梯上去，行一個小小嘅行人通道。哇哦！冇錯啦，就嚟到呢度秘境啊！今日嘅咁呢條直徑嘅斜路咧，都叫做行到車啊！咁咧就係一路可以行翻上去寶雲道嘅呢條冇名嘅小路咧，落到嚟呢度咧，係啦，係唔知點解起咗度閘喺度擋住咗嘅喎。好啦，呢度應該係人哋私人屋苑嘅範圍啦，應該係屬於寶華台嘅範圍，係啦，因為呢個係寶華台嘅網球場啊嘛。今次嘅地形相當複雜啊，所以就有必要喺呢個航拍嘅角度咧講一講個地理環境先。首先而家紅色斬緊嗰度咧就係麥當勞道啊。頭先影片嘅開頭咧，我哋就係由呢度出發開始噶啦。然之後中間就係打晒蛇餅髮夾彎嘅咧，就係一條私家路啦。跟住私家路行到盡頭咧，就只能夠見到個網球場啦。之後網球場嘅底下咧，就一條小小嘅行人樓梯通道啦。穿過去之後咧，就係我哋今日嘅主角咧，就係而家黃色斬緊呢條後山嘅一條無名小路啊。咁啲樹就生得好茂盛啦，你會見到條小路咧已經隱藏咗喺個樹林裏邊噶啦。航拍嘅角度咧都係好勉強先至睇到條路出嚟嘅。咁呢條小路咧就係冇名嘅，揾翻啲歷史記載咧都只能夠揾到佢係一條 elevated road 啊，聲稱佢係一條向上升嘅道路咯，就咁。好啦，大家對個地理有初步嘅了解咧，我哋又可以落翻地行啦。好，我而家就試下行上少少，然之後調翻轉俾大家睇翻反方向嘅角度啊！呢條車路咧起出嚟，相信係我諗係俾消防車嘅用途，即係 in case touch wood 有咩火警都可以駛一架消防車入嚟做嘢啊嘛！我上埋去俾大家睇下寶雲道嗰個入口係咩狀況先，然之後我哋先至掉頭下一轉。好，我哋就上到嚟呢度寶雲道呢個，而家畫面所見就係寶雲道嘅寶德台。寶雲道，好啦，另一角度睇嗰條無名路咧，係啦，引證咗就係佢係一條高架嘅車路嚟嘅，喺啲樹嗰度遮住咗，呢個就係嗰個彎位啊！見唔見到？哇，睇唔睇到？我都唔知，係啦，唔知觀眾睇唔睇到啊？嗰個彎位啦，咁啊就引證咗地圖所講嘅 elevated 同埋 elevated road 啊。係 elevated road 唔係一個車路名啊，應該係純粹只係一個上升嘅道路。冇錯啦，呢個角度就引證咗佢係一個高架嘅上升道路。寶德台啦，咁我試下企喺呢個高位度影翻落嚟呢個路口俾大家睇得清楚啲。今日嘅主角啊，
就係呢條路啊！呢條喺寶雲道寶德台對住嘅呢個位咧，有條無名嘅車路喎，係咪都可以行得返落山嘅咧？呢條路都好多街坊會行㗎喎。咦，有人行真係通啦！我而家咧就由呢個寶雲道咧行返呢條無名路落山，睇下有咩狀況啦。無名路，哦，可以話係風光明媚啊！呢條無名路咧都相當之闊㗎，相信消防車都應該係入到嘅。係啦，好多街坊行呢條路出出入入㗎。就係咁啦。咁咧，車路就嚟到呢度有個閘口就閘停咗啦。閘嘅後面就係私人地方寶華台啊。咁佢側邊呢度咧，竟然係有個行人通道可以穿返落去嘅喎。呢度咧好大狗尿味，相信係好多人嚟放狗啊！好啦，而家喺我嘅右手邊咧就係嘉年大廈，係啦。咁落返嚟呢度咧，其實呢段路咧。呢段私家路應該都係冇名嘅，都係呢度嘅居民出入嘅通道咯。冇錯，就係咁啦。咁呢度咧一路 S 彎咁樣落返去下邊咧，就係麥當勞道啦。而家眼前就係起咗個網球場喺度啦。係啦，呢個網球場咧，相信就係屬於呢邊嘅寶華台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左手邊呢度咧就係嘉年大廈。睇翻資料咧，好有趣喎。以前呢個網球場係仲有一座住宅 building 嘅喎，叫做 Horn Mansion。咁呢個麥當勞道94至96號嘅 Horn Mansion啊，年期啊大概應該係1957至到1985年啊，30年唔夠，28年都相當之短命啊！網上揾到嘅資料啊極少啦，連中文名都揾唔到啊！如果有網友知道呢座大廈嘅資料呢，歡迎分享一下嘅喎。相信係89年咁上下咧就已經拆咗，就相信係拆咗嘅時候咧，俾寶華台就收埋嗰笪地嚟做一個休憩設施啦、網球場啦，同埋停車場啦。我相信下邊係。咁自此之後咧，車路就從此不通啦。咁唔知係咪基於係嗰個叫做通道權嘅關係啊？咁會喺個
網球場嘅底下咧，就照做翻一個行人通道俾大家行人咧係可以上山落山、上山落山嘅。冇錯啦，呢條咁唏噓嘅小路俾人 block 咗個車路通道咧，佢仲要係攞個網球場嚟砌咗落去，好笑，感覺就好似一個網球場壓斷咗一個車路咁樣，係啦，咁咯，咁啊，相信係呢個 Y 字形嘅寶華台起好之後咧，從此呢度就車路不通啦，係啦，然之後佢就起返一個行人通道俾你可以人行通過去啦。係啦，有街坊行呢個通道出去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嘅探索就係咁多先啦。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做呢類型嘅片啦。咁啊，今日講住呢度先啦，係咁多，拜拜。大家中意呢條片嘅，記得分享、讚好、訂閱、留言啦，拜拜。G